我對 Luca 嘅第一印象咧，有兩個，應該話喺我正式見過啲人之前咧，我對佢有幾個印象嘅。最核心有兩個。第一個咧就係有一次我行落 APM， 見到喺度幫我靚女喺度伴唱。邊有靚女啊？有。佢攞支希蘭吉他，咁我行過去咧睇咗陣，又俾咗個手指公佢。點解我咁記得呢件事咧？因為之後我翻寫字樓嗰時咧，我又開翻電腦，跟住佢喺我個 page 度留言話：謝謝老師剛才的大拇指。咁第二個對佢嘅印象咧，就應該係好似係又係幾年前啦。佢有一日 send 咗個 message 俾我，就話：佢終於彈咗一首高山低谷錄俾我睇，然後就寫咗段文字就話：哎呀，當自己試過打鋪之後，終於體會到老師日常嘅辛酸啦。呢個就係我喺正式見到佢之前對佢嘅其中兩個好大嘅印象，好正面嘅。好，到我講啦。好啦，我知道你有關我嘅咧負面嘅，隨便睇啊。呢個係一個好真實嘅節目嚟，我哋係真係好感動嘅。當然呢段會唔會剪咗我都唔知。佢未聽過嘅，佢未聽過。OK，我洗耳恭聽。其實冇乜嘢嘅。喂，講得負面啲，我知道好負面嘅。又唔係好負面嘅。第一個印象啊。你幾時知道有我呢個人存在嘅？睇片咯。OK。係啊，咁多廣告。第一個印象係好多鬆弛紅咯。OK。同埋有件咩星星恤衫啊？有件。星星波碟星恤衫。有件星星恤衫。個鬆弛都好坎坷㗎，我有跑樓梯嗰時見到俾人掟喺垃圾桶度，好可憐，我執咗翻嚟。係啦，好多鬆弛紅同嘅嘢都執咗。大部分啲嘢都我執翻嚟，跟住啲學生以為我中意嗰啲嘢，就送咗好多鬆弛玩具俾我，但係其實好多都係我喺垃圾池度執翻嚟。好多鬆弛紅咯，啲片。第一個印象，跟住第二個印象就好多片咯，跟住嗰陣時嘅感覺咧，會覺得呢個人出啲片太過之商業化啦，太快啦，即係冇乜內涵，冇乜內容啊，咁啊太過簡單，咁覺得即係冇乜心機啊，覺得呢個人係啊，你就按章工作嘅好處。按章工作係啦，咁後來就發現其實未必係咁嘅，即係你當你量產嘅時候，你未必可以樣嘢都可以做到有咁有質量，係啦，我一個月都出唔到一條片。我一年要出6至70段片，如果唔係我俾人炒魷啦要。我2個月先出一段片，咁大概一年我大概出到6段片，佢出60段片，係啦，咁啊係咯，就仲有咩印象咧？仲有係咪上網有好多個負面資料咧？全部都係。又唔係嘅，我唔得閒睇上網嗰啲嘢，我自己上網觀察。第二個就好成功咯啲嘢。點好多成功嘅文章啊，教到人哋點樣成功啊，係我因為呢啲咁嘅失敗青年就睇啲嘢就唔開心嘅，睇完之後即係代表你而家開始步向成功啦，所以覺得開心啦已經。唔係，係你開始發展嘅時候，你就覺得呢啲嘢有參考嘅價值。OK。第一次見面，我哋嘅第一次見面咧。係因為我同佢有一個共同學生，嗰個人叫多毛，出咗個樣出嚟先，出個樣啦，幫你打個格仔啊！咁咧佢就跟 Luca 學吉他嗰時咧，佢知道 Luca 對我有好多嘅誤解，咁就話：喂，其實你想了解一個人，應該要面對面了解佢，唔可以淨係靠睇同埋靠聽人哋講噶噃。跟住咧，我哋又約咗一次，佢同啲朋友仔一齊上嚟，我 set 又坐一陣。咁呢個係我哋嘅第一次見面，咁我哋一齊喺度彈吉他啦，跟住我記得我嗰日捉住隻手，幫啲磨指甲，然後完咗我哋一齊去打邊爐啦，然後再去呢個麥當勞食雪糕，呢個就係我哋嘅第一次相遇啦。係啊，咁我補充下先，我個學生一直都冇話佢即係佢話有同時學古典吉他，但冇話邊個嚟嘅。咁當即係有次傾下之後，知道咗喺羅場之後傾下咧，就一講起咧就即係有啲起降啊，係啊，即係佢了解，證明佢對我有好多嘅負面印象喺認識之前。咁未認識啊嘛，係咪？唔係負面印象，係有好多未咩啊？點講好呢個應該係點講啊？都唔係啲咩正面嘢嘅應該都。好啦，就係咁啦，唔知點講。啊，咁跟住
係而家佢成日都話麥記嗰間觀塘嘅麥記已經執咗笠。我哋友誼仲喺度，麥記都執埋，我哋嗰間邊爐又執咗笠，我哋第一次見嗰間邊爐又執咗笠，但係我哋仲仍然仲喺度，冇錯，仲喺度，仲工作緊，冇錯，仲工作仲生存緊啊，仲係溫飽嘅線上。係，咁嗰次第一次見佢係我仲攞支古典吉他彈我嘅首本名曲《可惜不是你》。不過，因為嗰陣時可以用同一支吉他，跟住聽對方彈嘅時候，你發現原來即功力上面係有好大嘅距離喺度嘅，即係練咗咁耐，同埋一個未練嘅人，其實係有好大嘅距離喺度嘅時候，就發現原來有啲嘢，即係你聽歌其實係或者聽人彈吉他係唔可以喺網上面聽咯，你喺電話聽其實聽唔到啲乜，你要真係對住彈，你先會感受到嗰個練功嘅成果。我都補充少少，佢都唔知嘅，我冇提過嘅係。佢之前 post 嗰張相咧就話係第一次見到我嗰時，嗰張相就係佢坐住個古典吉他姿勢，然後咧就話係喺 IG story 度講，咦唔知 Stephen 我第一次見我嗰時彈得咁雞咩感覺咧？我而家話俾啲劇咩感覺？我嗰時覺得你哇呢個年輕人好有 talent， 因為有時你音樂嘅感覺，技能你可以學，但係有啲音樂感咧係 inborn 嘅，即係你係平時靠你聽音樂啊，你對嗰個藝術嘅感覺，即係音樂好壞咧，有啲人咧係好難 tune 得到㗎啦。但係有啲人係你同佢講佢即刻 get 到，甚至佢冇學過音樂咧，佢彈出嘅嘢好有旋律性㗎。咁我就覺得哇呢個如果手經琢磨咧，將來必成大器。呢個就係我對佢嘅第一印象啦。係大器晚成。冇錯。係琢磨中，跟住琢磨下一個問題。最後一條問題係你認識咗之後。係啦。咁我哋互相認識耐咗之後咧，又有啲好唔同嘅事發生咗啦。咁我哋喺呢個第一次打邊爐同埋第一次食雪糕之後咧，我哋仲隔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咧，佢先開始嚟學吉他，跟住我哋再更加多嘅接觸，更加多嘅見面。咁喺過程中發生咩事咧？過程中發生嗰個小插曲，佢令我咧暫時有20萬人仔蒸發咗。係啦，係咩事咧？我曾經咧有一日咧喺 Facebook 上見到佢 share 咗有個人想開間吉他學校喎，好偉大嘅夢想。咁我都覺得呢個夢想好偉大嘅，跟住我就上網撳下咧，就一齊集資咗20萬人仔俾嗰個人啦。咁嗰20萬人仔去到依家到底發生緊咩事咧？我到依家都搞唔清楚。咁嗰件事已經過咗2-3年啦，就因為我喺網上見到佢 share 出嚟，所以其實你對呢個吉他界好有貢獻㗎。你貢獻咗一個喺唔知邊度嘅一間吉他學校成立咗，係啦。跟住咧，咁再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我仲記得有一次去睇佢有個喺 Music Keep 嗰度廣告時間 ，Music Keep 有個 concert， 咁我睇佢彈啦，同埋幫佢影下相。我見到佢哋喺度 share 啲故事嚟講佢準備加入呢個行業，中間遇到啲咩困難咧？咦，原來咧，佢身邊有啲朋友遇到困難，需要幫忙喎。佢將佢嘅僅餘嘅創業資金都俾埋嗰個朋友。嗰時我覺得呢個年輕人雖然真係好天真，但係真係一個好人，真係有幫一幫佢嘅。結果唔使好耐，就真係需要幫忙啦。跟住佢就問Stephen 我需要啲創業資金，你有冇啊？我冇諗過呢日咁快就降臨喺我身上。跟住我諗，橫掂都冇咗20萬啦，唔爭再嚟多個支持香港年輕人創業。係啦，跟住到我哋依家咧就大家都喺觀塘做嘢。我哋成日都會見面啦，一齊食飯啦，同一齊慶祝我哋嘅1週年相識啦，係我哋變咗一個，即係我呢個人咧，根據我啲朋友講翻咧，如果你同我係同性咧，你可能懷疑我係基佬嚟嘅。點解咧？因為我對人係熱情到有啲過咗火嘅。如果你係女仔，雖然我冇女仔朋友，如果你係我女仔朋友咧，你甚至會以為我追緊你啊，但其實唔係，我個人只不過係，我就係覺得。對人係啦，對人好，見到人哋開心，我自己又好歡樂即係做到啲嘢令人哋開心咁我自己就會咁啦，我心滿意足㗎啦。係啦，佢而家係過咗嚟我 office 嗰度拍添㗎，係好誇張。
相識咗之後，其實嗰段時間係我啱啱第一年開始做呢個吉他行業，其實有好多嘢都唔係好清楚嘅，即係其實租地方嗰下先困難。其實我個人決定好慢㗎。記得嗰一次佢特登陪埋我哋睇嗰個單位，就係而家呢個單位啦。唔俾大家睇，睇得半場係啦。咁嗰陣時我都諗住猶豫㗎，就係再自己決定先啦。咁跟住然之後咁講俾訂咧，其實我係冇嗰陣時身上係冇現金俾訂嘅。佢即係所有嘅資金都攞嚟拯救佢嘅朋友。唔係喺銀行啫，嗰陣時咁啱身上冇，諗住話冇啊，就拖一拖先啦咁樣。我係諗住咁樣嘅。咁跟住佢就好快咁攞喺銀包攞張支票幫我俾咗訂。如果可能即係我個人拖得咁慢咧，好彩佢有幫我咁快決一決定。係，咁就其實即係想講就係呢段時間佢係即係好用心幫我去過呢個階段咯，即係同我一齊過好多即係叫咩創業上面嘅困難，係即係好多管理上面啊嘅練習上面啦，仲有好多點樣去到 tune 你生存同埋你自己想做嘅嘢個 balance，即係平衡呢個生活啊同埋呢個藝術係啦，點樣喺經濟同埋藝術之間有一個平衡，又要做到自己想做嘅嘢，咁都好多意見嘅，咁我覺得都好好嘅，即係一啲叫做咩啊？嚟咗10年嘅一啲經驗，其實係嗰啲都好有價值嘅嘢。將我所有嘅失敗經驗分享咗俾你，你應該就會行少啲冤枉路。係啊，少啲冤枉路。咁初頭覺得即係都唔想咁即係其實好多人同我一樣嘅，都係唔想藝術咁商業化，唔中意啲咁商業化嘅嘢，又唔中意廣告啊，乜都冇。咁其實佢都做齊嘅，我唔中意嗰啲嘢。但係就即係你認識多咗就係，其實呢啲都係網上面嘅嘢咯。係啦，即係我哋埋身去相處都係講關係，講點樣埋身唔係賣身嘅，埋身一齊去生活都係講緊大家點樣去一齊照顧大家，呢啲嘢先係可以超越嗰個經濟嗰啲嘢。即係經濟唔係問題，但係我哋點樣先可以超越呢啲嘢啊嘛？係咪？即係學吉他係500蚊一堂，係啊，點樣可以俾到超過500蚊嘅價值出嚟？係啦，所想超出所想。係啦，係啦，呢啲都係一啲即係生意嘅嘢咯，唔係講即係唔係唔講錢，係講錢，我哋仲要超越金錢。係啦，個所謂嘅生意咧，其實我覺得係經營你全個人生。嗱，你生意做得好唔好結算嗰時，唔一定係用數字，係你人生到你離開地球嗰日就真係結算你人生成個 whole life 你嘅生意到底做得好唔好啦？有幾多人係真係發自內心咁中意你咧？上網可能係有一橛，可能有10萬個人，咁我可能有100個人唔中意你，可能好似好多，但係其實你計翻個比例，其實都唔係話好多，係反而係即係睇你身邊嘅人同你一齊生活嘅人有幾多係我哋關係好嘅，幾多係關係差嘅，咁可能呢啲係更加真實咯，我覺得。有時咧，我覺得咧，望住佢哋做得好咧，我都幾有成就感，因為其實你做音樂做藝術都好，你有自己做到，可能你覺得你有知名度，有足夠嘅學生，有足夠嘅錢去生存，同埋大部分你成就都做到之後咧，其實我覺得人生在世咧，其實有一樣好重要嘅就係你要幫人哋做到佢想做嘅嘢。喂，你自己做到有咩咁大不了啫？我話俾你，大部分嘅夢想啊，你有錢可以解決，真係嘅。有少部分的確唔得啊，大部分嘅夢想你有能力都可以解決，但係你要成就他人嘅夢想咧，就真係又要出錢又要出力，唔係咁容易嘅。所以喺識到 Luca 之後咧，我突然間覺得我人生多咗一種成就感，冇咁空虛依家。OK， 就係基友啦。基友係啦，我哋好快要慶祝2週年啦，要揾到一個基嘅 partner 咯，唔係呢啲嗱，我哋唔係基啊，我講澄清。揾到一個可以 friend 到嘅 partner 都係好難得嘅，係即係同行如敵國㗎嘛，有時。冇錯，所以依家同行如朋友係冇事嘅，係。咁今日分享到呢度，我哋下集再見。唔係，有咩問就有咩問我哋喺留言再覆你。可能如果呢段片反應好咧，可能會有續集。續集會講啲咩咧？到時再諗。好，我哋下集再見。拜拜。